哇，Winnie 教練，你喺度踏步，今日教啲乜嘢咧？今日我決定教大家點樣行路可以收到個團嘅。咁我哋呢啲師奶啦，真係講乎經濟原則噶嘛，所以我最中意就喺日常生活裏面啦，可以加到少少嘅鍛鍊喺裏面，咁就變咗我行步路都可以做到運動啦。係咪好正呢？哇，正啊！你想快啲學啊！好，咁你哋咧記唔記得我之前分享過一條短片啦？就係講我哋要點樣去企直啊嘛。咁其實我哋行路嘅時候，只要我哋拉翻直個人，我哋咧個核心都已經有用力噶咯喎。咁而咧，我哋點樣可以有效收緊臀部咧？就係當我哋行每一步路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咧令我哋個 pat pat 用力。但係我發覺啦，真係好多人都唔識得收緊個臀部。當我哋要收緊個臀部去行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機械人咁樣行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咧要行翻自然啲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想大家練習一下點樣收緊我哋個 pat pat。咁我哋咧可以做一個踏步嘅形式啦，一隻腳曲，一隻腳直，跟住然之後咧可以交替咁樣做。咁但係留意啦，如果我哋喺屋企做嘅時間啦，我哋都冇鞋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唔好咁大力將個腳踭坐落個地度，因為咁樣係好傷個腳踭噶。咁我哋要慢慢放，係啦。咁但係啦，呢個時間我哋都會覺得吓，我個力好似喺晒小腿度喎，而唔喺我個 pat pat 度喎。咁點算啊？咁我哋咧就係要將我哋個 pat pat 直腳嘅時間收緊我哋個臀部。直腳收緊，咁我哋放鬆個狀態係點呢？放鬆收緊，可以嘗試下練習喎。放鬆收緊，再嚟多一次啊！放鬆咗啦，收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好鴛鴦 pat pat，練完左邊就要練右邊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就可以試下一路踏步嘅時候，蹬直收緊，然之後另一邊收緊，曲腳嘅時候 pat pat 就可以放翻鬆少少，係啦，收緊收緊收緊，指住嗰邊就係收緊緊噶啦。咁你諗下，我之前呢其實真係試過咧 keep 住去做呢一個動作，過2日啫嘛，我個 pat pat 已經感覺到好繃緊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真係有呢種感覺，我哋都要做翻啲伸展嘅。咁我哋咧先練習緊呢一個動作，先至再去推動翻個人去認真去行。咁你就會發覺啦，我哋行每一步路都好似收緊緊我哋個 pat pat 一樣咯喎。好，咁我哋咧，但係可以行得好自然嘅，收緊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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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收緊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唔好硬晒咁樣行，係啦，放翻鬆自己，慢慢去行，一樣可以行得好優雅，就唔使好似機械人咁樣硬晒啦。OK， 學唔學到嘢？學到，跟唔跟住做？梗係跟啦。好，我有得期待你哋咧個 pat pat 越嚟越提臀，之後隻腳就顯得越嚟越長噶啦，加油！拜拜。